大家好，多謝各位繼續收聽陰屍夜魂，我係約度士。唔知你相唔相信呢個世界係有因果報應，或者係色字頭上一把刀咁樣？好多人成日都覺得自己做咗壞事係冇人知道嘅，又或者憑一時嘅慾望就去挑戰一啲自己從來挑戰一啲底線咁樣啦。而今日我要同大家講嘅呢個故仔發生喺一個極其之偏僻嘅一個地方，而故事嘅主角就係因為抵受唔住美色嘅誘惑嘅，一步步咁樣踏入到鬼神所設低嘅陷阱。俗話講得好，色字頭上一把刀，呢句古訓真係一啲都冇講錯到。做人連最基本嘅自控能力同埋啲底線都冇嘅話，咁遲早會惹大禍嘅，甚至連命嘅都冇嘅添。而話說喺個窮鄉僻壤嘅深山嘅村入邊，一個後生仔叫阿明。呢個阿明可以講係由頭到尾窮到腳趾尾嘅嗰一種死窮鬼，即係中國人傳統特質就係窮啊！窮到連底褲都爭啲係着到穿窿都冇得換。但係佢卻係一個非常之唔老實，而且仲有一種極度之令人討厭嘅壞習慣，就係死要面，同埋又鬼死咁中意吹水，又中意扮晒蟹咁樣。明明冇咩 call， 但係個人又懶又喺度扮晒蟹咁啦。就係因為佢呢種咁嘅性格嘅，再加埋冇底線嘅色膽，即係鹹濕，簡單啲嚟講就係，結果爭啲直接被山入邊嘅厲鬼爭啲吞落去肚入邊。呢個故仔講翻出嚟真係有啲邪。阿明因為屋企窮，再加埋佢由細讀書不嬲都係唔叻嘅嗰一種，好早就已經冇讀書啦，喺村入邊喺度游手好閒肥肥溜嘅咁嘅款。而喺深山入邊，本嚟就冇咩前途嘅地方嚟噶啦，要佢耕田啊，咁佢又嫌辛苦；要佢出下汗做啲體力勞動嘅嘢，咁佢更加之唔肯制。所以佢每日淨係識得喺山入邊捉下啲野兔啊，摘啲野果野菜咁，當係飯食，即係當係食嘅嘢咁樣，就咁過日子啦。眼睇住佢成個人就已經係廢咗嘅咁樣，佢老豆真係好心急。人活一世就得個幾廿年嘅啫嘛，係咪？再咁樣渾渾噩噩咁樣過落去嘅話，都唔知幾時可以真係出人頭地。所以阿明嘅老豆覺得個仔年紀輕輕，未來嘅路仲係好長噶，唔可以就咁樣繼續廢落去。真係功夫不負有心人。早幾年出去大城市嗰度打拼嘅阿嬌，突然之間翻到去村度，阿明嘅老豆就即刻硬住頭皮去求人哋，喺度苦口婆心咁樣講咗成幾日幾夜。最後阿嬌真係頂唔順佢老豆，最後答應咗帶阿明一齊出去大城市嗰度闖蕩下咁樣，即係帶佢出去搵下錢咁咯。阿明嘅老豆聽到阿嬌答應佢之後，鬼死咁開心。但係點知阿明佢係個死牛脾氣嘅嗰種，鬼死咁硬頸，係都唔肯跟住去。佢老豆真係激到攞起個皮鞭追住佢喺度飛死咁揈死咁揈，你條仆街仔裝死你！佢硬係脾氣倔到成隻羅嘅咁樣，點打都唔肯低頭。阿明個阿媽心痛個仔，唯有親自去揾到阿嬌幫手。佢阿媽諗啦，哎呀，阿嬌喺大城市嗰度見過世面，由佢親自講出邊嘅花花世界嘅話，肯定可以講喐阿明嘅。點知即係佢阿媽嗌到阿嬌上門，即係氹掂阿明嗰陣，
阿明一見到阿嬌，成個人就即刻傻 Q 晒，直不甩咁咁。至於點樣咁就真係應該男嘅都知噶啦。佢見到眼前嘅阿嬌，着到非常之時尚，塊面啊化咗一層油漆嘅咁樣，咪即係化咗一層艷妝，簡直就好似仙女下凡嘅咁啦。阿明嘅腦海入邊嘅阿嬌，即係阿明啊！原先佢對阿嬌嘅印象係細個嗰陣個頭咧亂立亂嘅披頭散髮嘅咁嘅款嘅，着啲衫咧就又穿窿一個窿二兩個窿嘅咁嘅款嘅，反正成隻村姑嘅咁樣啊！但係點知就呢幾年冇見，呢陣時見到，居然變到咁姣屎燉篤喎！阿明啊，嗰對咁嘅眼啊，望住阿嬌。對眼移都冇移開過噶，由頭到尾實一實咁樣睇住阿嬌心口上邊嗰兩座搖搖欲墜嘅大玉山，竟然比村口嘅黃寡婦嘅仲要更加之大啊！嗰種極具之挑逗嘅性感身材啊，睇到阿明對眼啊，真係兩眼發晒青光，啲口水嗲嗲咁樣流住落嚟。原嚟啊，阿明佢死都唔肯離開呢一個村，根本就唔係唔捨得屋企呢一度。而係因為一旦如果走咗嘅話，咁佢以後就見唔到黃寡婦佢沖涼啦。因為佢每晚都有偷偷地咁樣睇人哋沖涼。呢件事仲要由2年之前嘅一場大雨講翻起。嗰晚雷電交加，唔係風雨交加。成個山入邊非常之陰森恐怖，阿明個老豆驚屋企養嘅嗰啲羊啊咁之類嘅，驚俾啲雷嚇親，即係驚嚇到啲羊咩亂咁跑，就叫埋阿明一齊去舊屋嘅嗰一度嘅羊圈嗰度睇住。而山入邊一旦到咗夜晚，四周圍都係黑麻麻嘅，即係平時你市區嗰度，你見到個天呢光呢，其實唔係因為啲咩星星月亮啊，其實係因為城市入邊下邊嘅燈光照射咗上去，然之後啲反光落嚟咁樣。所以喺啲鄉下地方，基本上都冇咩人開燈嘅。咁你去到啲深山嘅地方，可以講係伸手不見五指。如果啲羊咩嚇親亂咁跑嘅話，隨時會將人撞落去山崖入邊，又或者唔係，即係羊咩會自己即係咁啊亂咁跑，會直接咁樣跳，即係跳喺懸崖嗰度跳落去，又或者會俾啲野獸食咗。所以佢兩父子一人攞住一個電筒去到舊屋嗰度，而大雨落得非常之大，啲風吹到鬼死咁猛，啲雷聲嚇到啲羊咩唔停咁樣亂咁喺度叫，而佢哋手忙腳亂咁樣將個羊圈重新咁樣加固翻好佢，即係紮實啲佢，確定好安全之後，佢老豆決定留喺山呢，唔係留喺舊屋呢度睇住，等阿明佢自己翻到屋企度。嗰陣時已經係深夜，阿明佢冒住雨行翻屋企度，但係當佢路過黃寡婦嘅屋企門口嗰陣，即係咩黃寡婦咪就係即係個老公死咗嗰啲咯，或者係唔知啊，反正就係冇咗個老公啊。雖然結咗婚，但係冇咗個老公啊。佢發現啊，
黃寡婦嘅屋企入邊嘅燈依然係着住嘅。黃寡婦佢平時係一個人喺屋企度湊仔，但係點解而家咁夜仲未瞓㗎？而村入邊早有傳聞，話黃寡婦嘅身材非常之索，非常之正，而且三更半夜，唔係，係三更半夜，即係成日三更半夜嗰陣，成日都係有男嘅偷偷地咁摸上門度揾黃寡婦噶。阿明佢平時都聽唔少，但係一直都唔係咁相信。點講都好，村入邊嘅人平時冇咩娛樂嘅，最中意咧就係亂 Q 咁喺度吹水啊！哇，嗰個黃寡婦啊，哇個拉子都唔知幾大啊！哎呀，啲拉一捻佢啲拉咪擠晒出，擠到我成塊面都係咁接住啊！可以，即係反正啲人咧就亂 Q 咁喺度吹水啦，就喺度話人哋黃寡婦啊幾咁風流，咪幾咁姣啊，幾咁姣絲咁多啊，幾咁多水啊，啲水啊仲識得擠晒出嚟咁樣啊！阿明嗰陣時聽到啊，真係個心卜卜卜卜咁跳個唔停啊！你知啦，跳起身嗰陣就係因為啲血谷上去頭上邊噶嘛，咁頭有血，咁下邊個頭都係有血噶嘛，咁咪谷到牛晒起身咯。所以佢呢陣時即係諗翻之前嗰啲嘢，呢陣時雖然落雨落到好大，但係根本就淋濕佢嗰副狂熱嘅心，所以佢鬼鬼祟祟咁樣，爬到去黃寡婦嘅窗口嗰度，即係鼠個頭望落去，呢一望簡直就係開啟咗佢嘅新嘅世界觀因為佢見到黃寡婦竟然光脫脫咁樣喺房入邊度沖涼呢種咁嘅畫面啊！阿明佢真係咁大個仔都未見過黃寡婦對波又大喎，個籮又大喎，而且仲講個籮幾闊。阿明嗰陣時啊，佢只不過係17、18歲嘅年紀嚟噶，血氣方剛，荷爾蒙早就已經係過剩嘅年紀啊！呢一幕啊，對佢嚟講，佢非常之刺激噶，完全印咗喺佢嘅腦海入邊。估唔到佢睇下，居然唔使自己喐手都可以擠晒出嚟。自此之後，阿明佢可以講係一發不可收拾啊，唔係不可拾，定我唔知，反正就係忍唔住啦，幾乎每晚啊都會鬼鬼祟祟咁樣去到黃寡婦嘅屋企嘅窗邊嗰度，喂，喺度偷睇。不過今次阿嬌揾上門，阿嬌喺佢耳仔邊嗰度講咗一句：哎呀，你啊真係死鄉下仔嚟噶！呢度啲村姑有咩好睇啊？大城市入邊嘅女人大把啦，你仲要啲咩黃寡婦啊吓？呢啲咁嘅黃寡婦喺街上邊四周圍都有啦。唉，你啊淨係識得用對眼睇有咩用喎？女人啊要親自喐手，親自咁樣捅落去
先至知道係咩滋味噶嘛。唉，你唔好講咁多啦，你跟我走啦吓，保證你舒服到你啊，真係暈陀陀噶。以後啊，仲可以幫你搵翻個靚老婆翻嚟啊。就咁樣，阿明完全俾美色勾引住，就咁樣跟住阿嬌離開咗呢一座大山。一到咗大城市，習慣咗山入邊嘅烏燈黑火嘅阿明，即刻俾四周圍嘅五光十色、霓虹燈嘅燦爛嘅夜生活完全迷住。哇！但係佢嚟到之後，先發現原嚟阿嬌喺出邊做嘅係做雞噶，而且啊，佢帶阿明，即係佢見阿明啊咁啊，成個戇鳩鳩柒柒咁傻仔咁嘅款，所以喺嚟之前就已經徹底咁樣將佢教壞咗。點樣教壞？好簡單嘅啫，咪就係攞個攞 pad，唔係瞓喺床度，然之後擘大，然之後擘大之後就俾佢嚟啦，然之後咪即係佢即係完全就變成咗下半身思考，即係完全就係個頭即係個頭咧，上邊嘅頭咧已經係冇思考嘅，即係思考能力啊！完全就係俾下邊嗰個頭扯住喐。即係帶佢嚟之前啊，就已經俾佢體驗過負接觸啊，係嘛？唔係好記得啊，即係直接就俾佢捅過啦。反正就係捅完之後阿明啊，佢嘅色膽即係個鹹濕係越嚟越鹹濕啊，行為亦越嚟越唔老實啊，咩動作都識得做啊。佢跟住阿嬌，雖然冇正經嘅工作嘅，但係阿嬌嘅嗰啲姊妹，幾乎俾佢摸過同埋揸過、搣過、拎過。佢啊，你都咪話咁多女俾佢玩，真係爽到爆啊！你一邊砌兩嘢，嗰一邊又捧兩嘢咁，你唔知幾爽啊！所以佢嘅膽就越嚟越大。有次夜晚，阿明一個人喺街上邊度喺度行緊嗰陣，突然之間見到一個着到極為之單薄嘅女子喺路邊嗰度喊咗起身。阿明一望過去，即係兩眼發晒青光。你個小妹妹喺度喊乜嘢啊？眼前嘅呢個女子身材非常之火爆，前凸後翹，簡直就係絕色佳人。阿明嘅心入邊諗啊，如果可以同呢條女執翻劑嘅話，嗰種滋味肯定爽到爆。佢即刻扮出一副好似好人咁嘅款，行到埋去關心人哋。哎呀，靚女啊，你做乜嘢啊？哎呀，一個人喺度喊嘅吓。一問之下，個女嘅就哭哭啼啼咁喺度話，自己同姐姐出嚟買嘢，因為貪玩而走散咗，喺呢一個人生地不熟嘅地方蕩失路。阿明聽到之後，心中竊喜，簡直就係天降桃花運。佢即刻甜言蜜語咁樣將個女嘅呃翻到自己嘅租嘅嗰間屋度啦。然之後買咗水，唔係買咗菜同埋飲料去氹條女啊！而且仲扮晒蟹嘅咁樣，話食飽之後就幫佢一齊去揾佢嘅姐姐。等條女食飽之後，放鬆咗警惕之後，
阿明，入得嚟我屋企，你仲想走得甩啊？所以佢直接就霸王硬上弓啊！唔好呢個女仔睇個樣先至16、17歲，非常之單純，就咁樣俾阿明通咗。到咗第二日天光，阿明渣渣地去返工，夜晚返到嚟，竟然又夾硬咁樣折磨咗個女仔成晚，直到第3日，佢先至騎住阿嬌嘅部摩托車，準備將個女仔送返到屋企度。個女仔雖然年紀細，但係佢屋企嘅地址佢係記得㗎。佢啊喺度指住條路啊，即係叫阿明點開啊、點行啊咁之類嘅。如果唔係嘅話，阿明佢都唔識行啊。如果唔係因為想以後仲揾呢個女仔嚟砌嘅話，佢先懶得送佢返去啊。部摩托車開咗好耐，差唔多到咗夜晚嘅時候，四周圍已經冇晒街燈啦，只有荒山。個女仔指住前邊一座漆黑嘅山頭喺度話：就係呢一度啦，呢一度就係我屋企啦。呢陣時阿明啊，又唔知做乜嘢，又突然之間硬咗起身。佢睇咗下四周圍嘅荒山野嶺，漆黑一片，心入邊嘅邪念又再次扯翻起身。佢停低部車，然之後夾硬車住個女仔，行到去路邊嘅樹林入邊，再次夾硬嚟。正當佢就快要達到高潮嗰陣，準備要吱吱吱嗰陣，阿明突然之間覺得一股極度之唔尋常嘅死寂喺懷入，因為佢發現懷入邊即係身體下邊嘅嗰個女仔嘅身體唔知點解突然之間變凍到好似成嚿冰嘅咁樣，而且係完全冇心跳聲啊！阿明啊，即係耷低頭望咗下。佢發現喺佢身體下邊捅住嘅嗰個窿嘅嗰個女仔，佢對手實一實咁樣攬住佢，但係佢見到竟然係一截腐爛嘅頭髮，散發住一陣惡臭嘅爛木頭啊！而佢自己正對住呢個爛木頭喺度唔停咁用力喺度捅。阿明啊，嚇到成個人即刻爭啲暈低過去啊！佢即係望咗下四周圍，呢陣時有一陣陰風吹過，啲紙錢四周圍咁飄，佢先至發現啊，呢四周圍一個人影嘅都冇，四周圍都係黑麻麻嘅。而佢發現啊，佢所在嘅地方明顯係一片白骨，四周圍陰森恐怖嘅荒山嘅亂葬崗啊！厲鬼吸陽氣！阿明啊，嚇到連褲都着唔切，即刻乒乓咁樣摸住黑跑落去山上邊。好彩啊，佢算命大，跑到去山路口嘅嗰陣，即係落山嘅嗰條路嘅出邊嗰度，啱好遇到一部的士啊！阿明啊，正啊，的士，部的士咁停咗喺佢隔籬度，然之後即刻一扯開門衝咗入去，快啲開車啊！個司機見阿明呢一副失魂落魄嘅樣，好奇咁問佢啊：後生仔，你半夜3更一個人
上呢一座空山做乜嘢啊？前幾日呢度先至死咗個人噶喎，而且嗰個女仔係俾人哋強姦而死噶喎。有個16歲嘅女仔啊，喺山上邊俾人哋強姦啊，兇手啊都仲未捉到啊！喂，你呢個時候上去，你唔驚見到鬼噶？啊？阿明聽到之後，嚇到一句話都講唔到出嚟，成身發冷。經過呢一次之後，阿明爭啲就連條命嘅都冇啊！佢啊嚇到連夜打包行李，即係翻到去自己嘅深山嘅屋企度，繼續匿喺村入邊偷睇黃寡婦沖涼，打死佢，反正打死佢呢一世都唔肯再出大山一步。個結局，個結局有啲，算啦，就係咁樣，前面嗰啲節奏咁嗰啲咁嘅嘢啊嘛，咁都係，就係咁啦，個結局有啲奇怪，起碼你有啲多啲咩捉啊，或即係捉下隻鬼啊，或者係隻鬼跟住佢翻屋企啊，或者再執翻劑啊嘛，奸隻鬼咁都好啊，係咪？即係有啲咁嘅情節，而家就冇，不過都係聽啲效果嘅啫，其實大家都係咪？咁啊，平時都係咁講噶，係。同埋我呢排會錄多啲啦嘛，因為個流量好低啊，冇人聽啊，頂唔知係咪我過幾日咧，即係冇點樣錄到啊，咁啊啲流量咧低到死咁，真係，不過冇計啦，咁啊可能大家都忙，咁啊冇時間聽，又唔係喎，其他嗰啲好多人聽喎，聽，即係我見到其他嗰啲又係講鬼故嘅，好多人聽喎，之前咧就講嗰啲，即係嗰啲咩職業啊，即係民間職業嘅嗰種咧，就嗰陣時我唔知點解咁多人聽，可能嗰啲古仔好聽咯，咁啊，但係之後咧又好難揾啊，咁啊冇咁容易揾到啲咁嘅古仔啊，咁所以就呢啲咁嘅故仔咯，咁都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各位收聽啦，都係嗰句啦嚇，咁啊，我會再講下其他嗰啲連續嘅嗰啲故仔，即係講多啲啊，睇下邊隻啱聽嘅，咁啊，即係只要個流量有，即係起碼收聽量有嘅，咁我會繼續講落去啊，嗰啲就咁一集集嘅呢啲故仔都會繼續講嘅，咁啊，每日都講一個，因為都好短啊，咁。我基本上可以係由頭講到尾啊！以前我真係唔得噶，我以前我係講一句咁啊停一下，講一句啊停一下咁樣，而家就可能對得多咯。咁之前我以前真係一對住個鏡頭我就出唔到聲啊。咁但係而家又唔一樣啊！而家即係對住個鏡頭都可以出到聲，但係如果你要我望住個攝像頭咧，咁其實我又係即係唔係咁容易出到聲，可能你仲未習慣咯。但係如果睇住啲字幕啊嘛〜又唔睇住個鏡頭咁講咧係 OK 嘅，其實好係咁先。